歡迎收聽《風雷玄幻恐怖系列之上破乾坤》，記得幫手點翻個訂閱、轉發分享，多謝晒啦！第282章嗱，白色呢陣佢嗰對手仔啊喺張台下邊係咁捉住自己啲手指喎。丁曉再唔嚟嘅話，都咪話佢身邊嗰個于少師兄啊就快谷到成隻炮仗咁啦。就連個莫長老啊塊面都比之前啊拉長咗成倍都唔止。雖然講丁曉係針對佢哋通靈靈院，但係白色同丁曉啊私交頗深啊。而且既然兩個人啊代表住兩大靈院，競爭啊自然在所難免噶啦。但係白色始終都仲係有啲擔心丁曉噶噃。再睇翻個慕容雲三啦，佢成個人真係好鬼淡定。佢好優雅咁舉起個茶杯，輕輕嘅遮住半邊面，跟住就喺度嗒茶啦。佢都係一啲都唔急啊。反正喺個包廂裏邊冇一個人講嘢，氣氛啊好鬼尷尬。而個店小二已經係送入咗第4壺茶水噶啦，幫佢哋換咗4輪啊。中途個莫成子同埋個江東流啊去咗2次茅廁，嗰隻于少亦都去咗1次吧。嗱，就喺呢陣，丁曉啊終於出現啦。當見到丁曉啊揭開個門簾嗰一刻，大家居然係有咗一種解脫嘅感覺。嗰隻丁曉佢一面詫異咁啊對住身後嘅穆永啊講啦：哎呀，穆兄啊，佢哋嚟得咁早嘅？睇嚟我哋遲到咗吧。嗰隻莫成子十聲啊企咗起身啦。哇！呢陣阿白色啊分明見到佢哋呢個莫長老啊嬲到手都震晒。然而詭異嘅係呢個莫成子塊面色呢，索一嘢一瞬間啊從憤怒就轉成啊熱情嘅微笑。跟住啊快步迎咗上去就講啦：乜說話乜說話，時間啱啱好咋，我哋都係啱啱到咋。而仲坐咗喺度嘅嗰個江東流啊，佢個腦喺度急轉啊。嗱，莫成子呢隻老狐狸明明啊嬲到就快爆噶啦，都仲係扮到咩事都冇。嘿，堂堂嘅通靈靈院嘅長老主動去迎接一個晚輩吧，仲以為一啲架子都冇。呢個時候如果自己俾佢俾咗落去呢，嘿，咁話唔定啊，臥龍靈院嗰邊想扣嘅人啊，就係佢哋天穹啲人啊。於是江東流亦都馬上企咗起身，3步啊夾成2步啊，一嘢行到丁曉嘅前邊就講：丁小友啊，哎呀，乜說話啊？邊度有遲到？你睇下，都未上菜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哋都係啱嚟嘅咋？嚟，請坐請坐吓。仲有穆小友啊，請上座啊。嘿，就喺呢陣，嗰隻店小二啊啱啱好啊滴住壺茶水入嚟吧。佢好唔耐煩咁啊喺張台上邊啊一放，跟住就講：本店啲茶水係免費嘅，不過你哋已經飲咗5壺啦喎，我都未見過有人啊咁飲得嘅，齋坐齋飲又唔吔嘢。哎呀，一下子嗰個莫成子同埋江東流啊成件啊牛咗喺度。江東流啊反應快啲，佢馬上去硬住個頭皮啊講：我哋唔係點咗菜啦咩？喂，嗱，小二啊，快啲通知上菜啦，可以噶啦，人齊噶啦。於是丁曉同埋穆永就夾硬啊俾2個長老攙扶住係入席啦。穆永啊家陣個心都喺度7上8落噶。佢雖然就唔係話未見過世面啊，但係平時佢見到呢2位長老，絕對要行禮鞠躬啊，恭敬咁樣叫翻聲前輩啦。但係家陣俾2位長老啊咁樣供住呢，嘿，佢啊真係諗都唔敢諗啊。而丁曉都係冇所謂噃，好鬼淡定咁啊入咗席啦。佢第一眼就望住于少，嗱，只見嗰隻嘢呢表情啊變幻不定，好似始終都未把握好到底係用啲咩態度嚟面對丁曉。丁曉則係好熱情咁啊，首先同于少啊打招呼啦。于兄，真係諗唔到，我哋有一日會坐埋喺一張台度吔飯嘛。于少家陣啊，最驚就係丁曉同佢講嘢噶啦。喂，結果丁曉一上嚟，第一個撩嘅就係佢。嗱，佢依家就恨不得啊殺鬼咗個丁曉啊。只不過師傅就喺隔籬，俾佢1萬個膽，佢仲真係啊唔敢亂咁喐。
而佢嘅餘光亦都係見到個師傅黑鬼住塊面就掘鬼住佢啦。佢即刻啊寒到背脊都飆晒汗，佢勉強啊擠出咗一絲好唔協調嘅笑容啊，對住個丁曉啊抱抱拳就講啦：係啊，係啊，呢個係我嘅榮幸啊！榮幸？仲使講嘅？呢個肯定係你嘅榮幸啦！哎呀，于少啊，好唔容易擠出嚟嘅笑容，瞬間就消失咗啦。雙眼嘅殺意已經啊飆晒出嚟，佢以不得個監生撕爛個丁曉。殊不知個莫成子喺一邊乾咳咗一聲。喂，于少馬上係驚醒，佢依家根本就唔敢啊再睇丁曉，佢驚自己再望到丁曉啊，嗰啲火就要同個頭殼頂度啊爆出嚟噶啦。佢啊喺個牙罅嗰度勉強啊擠出咗兩個字：係啊！呢隻丁曉唔單止係喺度羞辱自己，仲要自己親口承認，佢呢個簡直就係奇恥大辱。于少嘅心裏邊啊，已經係諗到咗10000種啊將丁曉糟質致死嘅手段。嗱，丁曉呢陣佢就唔再理于少啦噃，而係擰轉頭就望住白色就講：白色啊！上次時間比較趕啊，我冇去睇你比武啊。而白色呢陣係亦都係鬼死咁緊張。雖然佢哋私底下係朋友，但係依家呢個場合實在就太過特殊啦。佢發夢都諗唔到有一日佢哋會以呢種方式嚟見面。個莫成子見到啊白色啊冇出聲啊，佢就即刻講啦：白色啊，你坐咁遠做咩啫？丁小友身邊啊，咪仲有個位嘅。不得不講呢隻老狐狸啊，認真啊夠晒犀利吓。嗱，白色同丁曉係舊相識，白色依家就係佢哋目前啊最重要嘅籌碼啦。而白色聽到係亦都係乖乖地咁啊坐到咗丁曉嘅身邊啊嘛。佢望咗一眼丁曉，嗱，唔知點解今日望住丁曉啊，卻係同平時啊有啲唔一樣。白色居然就好拘謹嘛。而丁曉見到佢咁，則係一面笑容咁啊講啦：做咩啫？咁望住我嘅，驚我呃你啊？嗱，好彩丁曉嘅呢句說話，令到白色嘅相信佢身邊嘅呢條友啊，仲係當初嗰個丁曉啊。白色啊，總算恢復翻啲啦。佢講嘢亦都自然咗好多噃。佢亦都笑咗一笑就講：嗰個你嘅比賽呢，我都係睇過幾場，你嘅實力提升得真係好快噃。有乜計啫？實力唔提升得快啲，我可能已經死咗啦。丁曉嘅呢句說話好明顯就係講俾于少聽噶啦。而白色真係岌咗下頭。係啊，你去咗大方4年啦。嗱，另一邊嘅范神呢？呢陣啊急啦。丁曉入座以嚟，一直都喺度同緊同齡人講嘢噶，而且人哋都仲係老相識噃。再睇翻自己呢邊，天穹陵園呢，卻係一直都冇人騷啊！咁樣唔得噶，肯定要揾啲共同話題至得噶。於是嗰隻咁嘅范神呢，係一邊笑住，一邊企咗起身，嚟到咗丁曉嘅身邊啊，幫佢倒茶啦。大方，其實大方我都去過嘅，我喺嗰邊踎咗成年噶啦。嚟，丁曉兄弟啊，飲茶啊！丁曉呢陣成功啊，俾佢吸引咗啦。佢就望住個范神啊講：范兄，你都去過大方咩？好嘢啊！丁曉終於都同佢講嘢啦，而且直接啊叫自己范兄啊，機會啊飛雲。嗰個范神啊接住繼續講啦：係啊，只不過我就比唔上丁曉兄弟你啦，我淨係同陵園啲師兄一齊去歷練咗1年啫，不值一提啊！丁曉就微微笑咗一笑啊，岌頭啦喎。跟住江東流啊，即係范神嘅師傅呢，佢就即刻講啦：姨啊，雲三啊，嚟，你哋坐嚟呢邊啊，幫穆師兄倒茶吓，識做啲先得噶嘛。嗱，應酬呢樣嘢係有規矩噶，大家都明咩事。更何況啊，通靈嗰邊啊派出咗白色，咁天穹呢邊啊，自然都唔可以執輸啊！個江東流即刻就派上咗佢哋呢邊嘅2個弟子去照顧同丁曉一齊嚟嘅穆永啦。
咁既然開咗個頭，阿范神就唔好俾佢停啦噃。佢就繼續同丁曉講：嘿，係呢，丁曉兄弟啊，你同我哋嘅雲三師妹交過手嘅，你仲有冇印象咁啊？丁曉聽到，佢望咗一眼慕容雲三啊，呢個女人佢梗係記得啦。於是丁曉就講：我記得啊，你叫雲三啊？慕容雲三則嘅好大方咁啊，對丁曉抱咗一拳嘛。佢笑得好自然啊，佢就講：慕容雲三，你可以叫我雲三師妹噶。而丁曉則嘅抱拳回禮。其實我都唔算得上係正式嘅靈院弟子嚟嘅，咁樣啦，我都仲係叫你雲三姑娘啦。而穆永則係喺一邊好鬼有興致咁啊，觀察住丁曉嘅一舉一動。嗱，其實就丁曉依家嘅表現同埋態度嚟睇呢，則係非常微妙噃。講唔清佢係對邊邊啊更加有好感。嗱，感覺啊對雙方都好友好噶。咁然而呢個先至係最麻煩嘅事，嗰兩邊啊根本就摸唔清丁曉嘅諗法，亦即係講佢哋自己都有危險，同樣亦都有希望嘛。第283章，好啦，酒菜啊上到一台都係，個莫成子同埋江東流開始舉起酒杯啊敬酒啦。于少雖然都好唔情願啊，但係迫於師傅嘅壓力，佢亦都舉起隻酒杯啦。丁曉啊，呢一杯我敬你嘅，就算係同你講個唔好意思啦。點知丁曉突然間一抬手，笑騎騎咁啊望住于少啦噃。于兄，你話唔好意思，咁啊要將說話講清楚啦。咩嘢唔好意思先？于少啊成個牛咗喺度。嗱，佢同丁曉嘅恩怨，好多人都唔知噶。于少肯定係唔會講出嚟啦。於是佢就講：通靈弟子對丁兄你不敬啊！喺呢度，我就代佢哋講聲唔好意思。咩話？代佢哋講？于兄，你仲真係好有擔當嘛？做咩佢哋自己唔可以親自同我講啊？莫成子一見到丁曉嘅表情啊唔對路，馬上就講啦：嘿呀，丁小友啊，你唔好誤會啊！據我所知呢，通靈嗰邊負責報名嘅幾個人，佢哋對丁小友你出言不遜，呢件事我一定會俾丁小友你一個交代嘅。嗱，呢杯酒我嚟敬你吓，就當係我代佢哋對丁小友你賠個不是啊，係我管教無方，教出咗呢啲眼高於頂嘅混賬弟子，係我唔啱啊！丁曉就微微一笑，咁先至舉起個酒杯，同莫成子對飲咗一嘢啦。跟住眼尾都唔睄啊，嗰隻于少啊，于少呢陣成件嘢就凍咗喺度。嗱，佢俾人就無視咗啦。佢企又唔係啊，坐又唔係，一個富家弟子幾時遇到個咁尷尬嘅處境呢？呢陣佢對丁曉嘅恨意啊，已經達到咗極點。咁啊，走過三巡啦嘛。江東流就試住提咗阿三院競技嘅事，結果卻係俾丁曉一嘢岔開咗個話題，根本就唔理佢哋。江東流同埋莫成子啊，個心啊即刻沉咗一沉啦。丁曉係應承見佢哋啊，但係卻並冇對佢哋作出任何嘅承諾。然而丁曉唔想講呢，佢哋亦都唔敢多問。食完飯之後，丁曉借口啦噃，話同穆永仲有事要留低商量。咁莫成子同埋江東流就帶住啲弟子，心事重重咁走咗啦。等到佢哋走咗之後，穆永終於忍唔住問啊：丁曉啊，你啱先做咩唔提條件啊？依家距離三院競技結束，淨係得返9日啫噃。穆兄，剩低嘅日子越少，我哋嘅籌碼就越多。我哋使乜咁急啫？反正每過一日，佢哋就急一日。佢哋越急啦，佢哋就越冇資格同我哋講條件。所以急嘅唔係我哋，係佢哋至啱。今日我應承同佢哋見面，其實就係俾一絲希望佢哋啫嘛。如果我直接拒絕，
話唔定佢哋就會發爛渣盤劈噶啦。但係有咗希望就唔同咁講法啦噃。哎呀，丁曉啊，你條友仔啊，我穆永真係服咗你啊！嗱，老實講啊，連我一開始都以為你係衝住前10去嘅。穆兄，如果連你都唔上當，咁人哋又點會信呢？就好似比武嗰陣嘅虛招啦，虛招要打出效果，肯定要扮作全力以赴啦，而不得憑借住嗰一招啊，就攞咗對手條命，咁人哋先至會信噶嘛。穆永聽到啊，成件牛咗喺度。嗱，其實就唔難發現，丁曉喺打鬥之中啊，確實係成日都用啲咁嘅伎倆。嗱，佢同雲三嗰一戰，佢個一斧劈落去啊，人哋望落啊，就好似佢要同個雲三啊同歸於盡啊，魚死網破。但係偏偏就喺嗰陣，佢就變招啦。等到人哋反應過嚟嗰陣，一切都嚟唔切啦。穆永啊，一拳抌咗喺丁曉嘅膊頭上邊啊，忍唔住大笑啊，講：好你個丁曉啊，同我上課咁啦噃。只不過我仲真係學到嘢啊！呢餐飯啊，真係抵食啊！依家我嘅心情啊，舒暢到爆啊！兩大長老低聲下氣，兩院嘅天才弟子同我擦鞋啊，擦到立立令，喂，仲有靚女。嘿嘿，嗱，好彩我當初啊選擇咗信你啫。老實講啊，穆兄啊，其實今次計劃可以咁完美咁樣實施，仲要好多謝你至啱，以及臥龍嘅一眾弟子啊。哎呀，乜說話啫？你係我哋嘅領隊嚟噶嘛？我哋唔信你啊，信邊個噃？吓，係啦，話時話，我哋靈院嘅弟子啊，好想見你噃。係咩？好，都係時候見下我啲同門噶啦。好啦，於是乎，丁曉同埋穆永就翻去啦噃。嗱，喺臥龍陵院，當丁曉出現咗喺個學院門前邊嗰一刻啊，執勤啲弟子啊癲鬼咗咁啊跑入去啦。丁曉嚟咗啊！丁曉嚟咗啊！一下子，陵院各處嘅弟子噓噓聲咁啊湧去到個前庭大院。穆永啊幫丁曉介紹咗臥龍嘅幾名主力嘅弟子。嗱，呢一位呢係呂元斌呂師兄，呢一位係管武師兄，呢位係黎常師姐啊。佢哋原本都係有希望進入前10噶，為咗我哋嘅計劃，亦都犧牲咗自己嘅排名。丁曉對住呢啲人啊一一抱拳啦，真係多謝晒，多謝各位師兄師姐嘅配合。管武就行咗過嚟啦，出力就拍咗阿丁曉嘅膊頭就講：丁曉啊，你仲同我哋客咩氣？哈哈，要講多謝，都係我哋多謝你至啱啊！咪就係咯，嗱，前10算咩啫？我哋就算入咗前10啊，但係臥龍不如另外嗰兩院，我哋都係面目無光噶嘛，邊有我哋依家黏住另外嗰兩院嘅姑姑咁爽至得嘅？呂元斌啊，真係口沒遮攔啦！嗱，佢係繼續望住丁曉啊講啦嘛，係呢，丁曉啊，之前我哋仲真係唔敢相信你嘅計劃嘅。如果唔係穆永佢係死掠爛掠住我哋仲邊度敢玩得咁大至得嘅？啊！但係家陣睇嚟，果然係玩得越大，贏得嘅越爽嘛！嘿，我哋依家黏住佢哋兩大陵院嘅命脈，我啊從來都冇諗過會有咁嘅一日嘅。黎常亦都係一面欣賞咁啊望住丁曉講：丁曉，我以前亦都覺得你平唐威只不過係運氣啫，但係依家如果再叫我揀，就算你同唐威再打一次，我都買你贏啊！跟住其他弟子亦都係紛紛表態啦。冇錯冇錯，係啊！以丁師弟你嘅計謀啊，有邊個夠你玩至得噶？可以令到我沈豹佩服嘅人唔多噶。丁曉兄弟，你算係其中一個啊！穆永啊咋諗，將啲人就拉開啦。得啦，嗱，唔好企喺個門口嗰度講啦，我哋入去慢慢傾下。丁曉兄弟今次嚟係專門嚟見下大家噶，同時呢，亦都同大家一齊商議一下聖山之戰嘅事啊。
嘿，好啦，嗱，以前呢啲人呢，或多或少都唔服丁曉噶，畢竟丁曉一嚟就冇背景，二嚟啊境界低吧，全憑佢哋嘅楚院長賞識嘅啫。但係家陣在場啊冇一個人啊唔服佢，可以預見啊喺聖山之戰之中，丁曉嘅話語權絕對就掌握咗噶啦。好啦，時間飛逝，眨眼啊就得翻1日就到咗嗰個三院競技排名嘅截止日期啦噃。呢陣個莫成子同埋江東流啊，已經係急到好似鑊裏邊嘅螞蟻，寢食難安啊！呢段日子，佢哋都試圖啊揾個丁曉，但係丁曉一直啊都以事務纏身啊為由，就係唔見。家陣佢哋個院長啊，同埋各位長老已經係坐唔住噶啦，紛紛啊對呢兩條友去施壓，佢哋啲日子啊就快過唔落去啦。而莫成子啊炮仗頸啊嘛，佢當初同丁曉見面嗰陣啊，已經係谷住咗一套火噶啦，再加上上邊嘅施壓，佢根本就冇地方發洩，咁於宵嘅日子就更加難捱。反正有嘢冇嘢，或者撞口撞面啊，都會俾佢嘅師傅啊生餐懵啊！嗱，如果唔係於宵嘅決策不當，佢堂堂一個通靈靈院嘅高級長老，又點會受呢啲氣呢？莫成子呢陣，佢就怒喝一聲啦，同我跪低啊，好好咁反省下啦！於宵就老老實實咁跪咗喺度啦。嗱，佢啲態度都係好咗唔少啊，主要係佢亦都知啊，佢自己根本就冇發脾氣嘅機會，依家就得翻1日咋噃，佢師傅唔發爛渣怪啦，佢如果呢陣就激嬲個師傅，逐出師門都有份啊！嗱，佢呢種親傳弟子喺個通靈靈院啊，絕對係人人羨慕嘅身份嚟噶，將來啊前途絕對係一片光明啊！但係如果被逐出師門，就算佢係於家嘅後人都好，一樣會俾人歧視，甚至乎喺個家族裏邊，亦都唔會再被重用噶啦。點知就喺呢陣，一名弟子啊走嚟敲門啦，莫長老，莫長老啊，有咩就直接講。嗰個弟子啊企咗喺個門外邊，入唔到嚟啊，佢唯有就嗌啦，丁曉，丁曉去見天穹嘅東流長老啊！咩話？快啲，快啲備馬車！我要去見丁曉。係嘅，長老。莫成子啊，乒乒乓乓咁啊，衝出去啦！點知啊，啱啱衝出咗個大殿，轉頭啊，衝翻入嚟。你個死蠢啊，仲跪喺度做咩啊？走啦！第284章喺香春酒樓，江東流就一面忐忑咁啊問丁曉啦。丁小友啊，聽日就係最後一日，時間唔等人啊，我就開門見山講啦吓。你有啲咩條件？你即管開聲啦。丁曉就放低個茶杯，好玩味咁啊望住個江東流，望咗一陣，佢就講啦：東流長老，咁我就直接講啦噃。一聽到丁曉肯開聲啊，個江東流同埋范神總算係鬆咗啖氣啦。丁曉就講：你哋天穹前200嘅人讓出1半嘅位置，以及所有前10嘅位置，全部讓出嚟。吓？嗱，范神啊想講嘢噶，殊不知江東流一啖啊應承啦嘛，冇問題，丁小友。你直接安排人挑戰就係啦，只要係你哋臥龍嘅人，我一律放行啊，一直送到你哋入前200。丁曉聽到就微微一笑啫，跟住又繼續講：東流長老，你果然夠爽快吓。嗱，你呢邊冇問題呢，我亦都可以向你保證，你哋天穹嘅人數一個都唔會少。好啦。從個酒樓嗰度出嚟，范神啊拉住個師傅就講啦嘛，師傅啊，你應承得會唔會快咗啲啊？我哋前200裏邊將近有100個人噶噃，佢要我哋讓出成半，咁咪即係我哋要讓出50個人咯。仲有所有前10嘅位置，佢嘅要求太過分啊！江東流就擰頭啊話啦。過分？
你依家同佢講條件啊？你有資格咩？神兒啊，佢肯提出條件，我哋已經係燒香還神啊，好唔好啊？再講啦，佢已經係手下留情噶啦，淨係要咗我哋50個人嘅名次啫，根本就冇趕盡殺絕。神兒，你記住啊，做嘢要當機立斷，當斷則斷。今次我哋俾人捏住個春袋啊，我哋一啲回旋嘅餘地都冇。我就係驚佢改變主意咋，仲唔喳喳諗應承落嚟啊？如果佢反悔啊，咁先至大鑊啊！范神個心啊，簡直就五味雜陳。丁曉啲手段啊，太狠啦！嗱，呢啲日子啊，臥龍嗰頭巨獸啊，死死咁啊，攆住4500名到4700名嘛，咁就令到所有嘅人都睇到啦，佢哋就要準備淘汰嗰200人嘅啫。嗱，而且佢又將談判嘅時間放到咗三院競技結束嘅前一日。如果依家再嚟同佢講條件，簡直就係異想天開啊！一個20零歲出頭嘅靚仔都仲未夠自己大，但係自己嘅師傅卻係俾人掹住個鼻啊，周圍走。聖山之戰啊，仲真係一定要好小心呢個丁曉至得。不過唔理點講，至少今次呢件事呢，總算就解決咗啦。江東流啲腳步啊，亦都輕鬆咗好多噃。嗱，江東流同埋范神啱啱走咗冇幾耐，莫成子同埋于蕭啊急急腳咁啊趕到咗酒樓啦。佢哋叮叮噹噹咁啊跑上樓，直奔丁曉嗰間包廂啊！一入到嚟啫，莫成子馬上就從個儲物袋裏邊啊攞出咗一個木盒。丁小友啊，嗱，呢個係我哋嘅少少心意啊，還請你笑納。丁曉對於佢哋兩個突然間撞入嚟呢，一啲都唔意外噃。佢淨係望咗一眼，粒聲都唔出嘅于蕭就講啦：莫長老，嘢呢我就唔收啦。哎呀，唔得唔得唔得！哎呀，仲係請丁小友，你一定要收低啊！傾嘢，還傾嘢，呢啲純粹係我個人嘅一啲心意仔啫。莫長老，你想講咩？我全部都知。其實呢件事唔難搞噶噃。莫成子啊，擘大對眼，好驚喜咁啊望住丁曉。哎呀，丁小友啊，你有啲咩要求，你即管提就係啦。莫長老，你所求嘅事，其實全部都喺于蕭一個人身上啫。佢如果可以做得到啦，我保證你哋通靈靈院有1000個人可以參加聖山之戰，一個都唔會少。吓？于蕭？莫成子啊一面詫異咁啊望住自己個徒弟啦。丁曉啊講：莫長老，可唔可以俾我哋兩個單獨咁樣傾一陣呢？莫成子就搞唔明係咩回事吧，佢唯有就惡死能登咁啊掘咗于蕭一眼。醒定啲啊，唔好搞衰件事啊！如果唔係，後果自負啊！嘿，嗱，於是丁曉嘅助手阿莫永啊，就帶住莫成子就落到咗樓下邊啊坐啦噃。咁丁曉同埋個于蕭啊就留翻喺間房度。丁曉仲布低咗一層絕陰符啊，間房裏邊淨係得佢哋兩個啫。呢陣于蕭終於都唔使啊再扮作一副低聲下氣咁嘅樣啦，佢一個箭步就飆到咗丁曉嘅面前，一嘢啊揪住丁曉嘅衫領。丁曉，我依家就殺咗你！喂，你師傅啱先叫你醒定啲咋噃？你真係唔聽你師傅講嘢啦！你如果依家殺咗我，你覺得你哋通靈靈院仲有幾多人可以參賽啊？嗱，于蕭啊已經係七竅生煙啊，面色鐵青，佢高高咁啊舉起咗拳頭，幾次啊想揼落去噶啦，但係就係啊揼唔落。家族戲子，門派戲徒，靈院嘅千古罪人，哇！諗落仲真係幾慘啊！嗰隻丁曉啊，突然間啊彈出咗呢幾個詞，每個詞都好似針咁啊吉咗喺于蕭嘅心嗰度。
嗱，佢家陣佢唔敢嬲啊，但係佢谷到就快癲啦吧。佢終於于少就重重咁鬆開對手，佢喘住粗氣後褪咗幾步。依家嘅佢啊，仲真係唔敢黐丁曉太近，佢驚自己忍唔住殺咗佢。于少就惡死能登咁講：你到底想我點啊？幾件事啫，其實好簡單。第一，今次三院競技排名嘅前10，我臥龍全部都要晒。嗱，呢個條件啊，其實早就喺于少嘅意料之中，佢就絕對冇問題噶。跟住就唔出聲啦吧。第二，你哋通靈嘅弟子全部退出200名之外，一個都唔留得。咩話？丁曉，你使唔使咁過分啊？我堂堂通靈靈院，連一個前200都冇，你真係異想天開啊！所以你係打算拒絕我第2個條件？既然係咁，我哋就冇必要再傾落去啦。咪住，嘿，于少啊急啦。嗱，前200冇咗，確實係會俾人詬病啊。但係如果連1000個人都湊唔齊，咁更加係奇恥大辱噃。兩樣嘢相比較呢，好明顯後者對佢哋靈院嘅損傷係更大。我可唔可以同我師傅商量下先啊？依家我已經唔係通靈嘅大隊啦，求其啦，冇所謂啊。你哋傾下先啦。只不過第3件事你自己就可以揸莊噶啦。咩事啊？你講啦。第3，將劉徹交翻俾我。咩話？劉徹一個得翻半條命嘅人，對你嚟講真係咁重要咩？而且佢曾經仲想殺咗你噶噃。你真係想救佢？哼，就算要殺佢，都等我自己嚟啦。輪都輪唔到你啊！佢既然可以幫我做嘢，如果死咗喺你手上，咁我咪好冇面？于少諗咗諗，嗱，個劉徹對於佢嚟講呢，其實已經係冇咗價值噶啦。咁俾翻丁曉，亦都冇咩所謂吧。好，可以交翻俾你。好，就咁定啦。嗱，仲有一件事吓，你一定要同我老老實實咁交代，你做咩要用無痕黑水符去毒害白河啲百姓啊？吓？老實講，丁曉呢陣突然間就變面啦。于少啊，一面震驚咁望住丁曉。咩話？無痕黑水符？我唔知你講咩噃。點知突然間嗰個于少啲表情變得個無比陰沉咗起身啦，嗰啲目光好得人驚啊！佢就講：丁曉，唔好以為你喺度同我玩咩小聰明就好巴閉啊，就可以為所欲為啊！嗱，有啲嘢呢，我勸你都係唔好咁多管閒事啊！我亦都唔怕同你講啦，就算你淘汰晒我哋通靈靈院啲弟子啊，你都唔會知道有關無痕黑水符嘅任何消息㗎。好明顯，于少就知道無痕黑水符嘅事啦，但係佢亦都明確表態噃，佢一個字都唔會講。